係咯，點解我哋作為基督徒嘅時候，我哋明白到神呢個真道係咁寶貴，有呢個永恆價值嘅時候，點解我哋會唔會好似冇之前咁踴躍去追隨去到 fight for 咧？咁其實係咯，我哋去呢幾個禮拜咧都睇咗係咯呢個何謂作一個真正嘅男人同一個真正嘅女人喺神嘅創造入邊，喺神嘅救贖入邊，係咯喺我哋人際關係入邊，係咯。今日我都會睇喺教會入邊。咁點解我哋會睇咁嘅嘢咧？咁我想大家帶大家睇睇呢個以弗所書啦，咁幫助明白點解呢啲咁嘅嘢係咁重要咧？可能係重要過唔教嗰啲嘢嘅喎。咁我睇呢個以弗所書，咁我打讀俾你聽，你唔使記住係咯，好快。他呢個講緊神啦，耶穌啦，他所賜的有作使徒的，有作先知的，有作傳道的，也有作牧養的和教導的，為的是要裝備聖徒，去承擔聖工，建立基督嘅身體。咁你見到呢度神耶穌賜啲恩賜啦，有唔同嘅人，佢啲人咧有唔同嘅角色，咁佢角色都係咧去到教導、去 train up、去 teach 基督徒啦，以至到係咯基督嘅身體能夠被建立。直到我們眾人對神嘅兒子都有一致嘅信仰和認識。咁點樣被建立呢？咁就係有一致嘅信仰啦同認識，可以長大成人。OK， 唔好好似 BB 咁樣到長大啦，達到基督豐盛長成的身量，使我們不再作小孩子，中了人嘅偽計和騙人的手段，給異教之風搖撼，飄來飄去。你見到係咯，其實我做一個基督徒者，我哋都睇呢個提摩太前書啊，唱歌嗰陣時係咯，我哋基督徒活喺一個充滿好多唔同思想、唔同假嘅教導嘅一個環境之下。咁如果我哋連自己都唔去揾出究竟我作為一個基督徒，或者作為一個男基督徒，或者一個弟兄個姊妹係咯，我哋唔去揾出神究竟想我哋點樣去活，咁我哋就好容易受到啲咁嘅假教導啊，一啲中咗人嘅偽計啊、奸計啊、偽計同騙人嘅手段係咯，好易咧，咁就會偏離咗正道。咁所以好重要嘅，我哋今次我哋特登有呢個 four talk series 咧，去講呢個點樣做一個真正嘅男人，點樣做一個真正女人，好重要。頭先我YC 都俾咗個 slide 我睇啦，即係呢個世界上都有好多對於點樣做一個男人、點樣做一個女人都有唔同嘅説法、唔同嘅思想。咁我哋其實做基督徒都係好易 buy into 嗰啲嘅思想咯，不知不覺，因為我哋活喺呢個社會入邊咧，慢慢俾呢個社會風氣咧感染咗，以至到我哋都根本上咧，我哋覺得我做一個基督徒點樣做一個男人、做一個女人，同呢個世界係完全冇分別。咁所以呢樣我哋點解要睇個 topic 咧就咁重要咯。咁今日我哋都就講到係咯，去到最撚尾我哋呢個 talk 啦，喺呢個 series 入邊。咁我哋就係咯會睇究竟神係咯，咁我明白咗其實神點解創造我哋有男有女咧？咁喺個救恩入邊，神點樣係咯？我哋做男做女有咩角色係咯？喺關係上，我哋上個禮拜睇到喺 purity 嗰方面，我哋男同女有咩唔同角色？咁我哋今日咧就會睇教會啦。喺教會入邊 ，OK 呢個係一個對於個基督徒嚟講係一個 reality 嚟嘅。我哋喺教會，我哋教會一份子，神究竟想我哋點樣做一個男或者一個女喺神嘅教會之內咧？咁但係未答呢個問題之前咧，我哋就需要去睇睇呢個教會嘅定義啦。咁教會呢個字究竟係乜嘢嚟嘅咧？咁我想帶大家睇睇呢個，繼續睇呢個以弗所書啦。咁但係咧，可能大家有翻嚟 Cantonese Church， 即係可能上個 semester 有翻嚟嘅，你都可能會同我哋去 go through 個希伯來書嘅 series 啦。咁喺希伯來書咧，我都希望你都記得我學咗啲乜嘢啦。咁我嗰個咧希伯來書12啦，如果你想知道嘅話，你可以寫啦。希伯來書12章啦。咁我哋都喺度見到，其實教會咧係一個 gathering。Church 呢個字咧係講 gathering meeting 咁嘅意思嚟嘅，其實喺嗰個希臘原文嗰度。咁咧唔係淨係一個 gathering 咁簡單喎，即係我去今日陣間去飲酒咁樣同成班 friend 一齊，咁呢個 gathering 咁就係咪 church 嘅？唔係。
OK， 希伯來書12章話俾你聽咧 ，church 係一個 gathering of 神被神救嘅一班人。OK， 呢啲人嘅身份好唔同嘅，同埋佢哋 gather around 咧唔係去踢波啊，去打機啊，佢哋 gather around 咧係圍繞住神嘅話語。OK， 咁呢個係我哋喺希伯來書12章嗰度學咗噶啦。咁但係今日咧，我就會睇下究竟有去喺以弗所書入邊咧，去用另一個 angle 去睇，去了解究竟我哋作為教會係咩一回事。咁我就想係咯，去睇睇呢個以弗所1章20至23啦。咁我可以讀出嚟啦，如果你唔想揭嘅話。咁以弗所1章20至23節就咁講啦。這力量運行在基督身上，使他從死人中復活。個 slide 都有嘅。並且在天上坐在自己嘅右邊，遠超過一切執政嘅、掌權嘅、有能力嘅、作主嘅和靈和今生來世所能舉出的一切名銜。神又使萬有都歸服在他的腳下，並且賜給他教會作萬有的元首。教會是他的身體，是那充滿萬有者所完全充滿的。咁你見到其實呢度教會係咩嚟㗎？教會唔單止係一個 gathering， 教會係一個肢體嚟嘅，係一個 body 嚟嘅。好似我特登喺個 outline 嗰度精心咁樣畫咗，都唔係嘅，即係 copy paste 咗一個肢體咁樣嘅，好重要呢個嘢。有個肢體嘅，我哋係基督嘅係同基督係有一個關係喺度嘅，係連接住嘅。咁但係咩意思咧？何謂一個教會係基督嘅肢體咧？係咪等於我係耶穌係我哋頭，跟住我係個肢體咁樣？即係我哋係被佢控制住嘅，好似我哋嘅身體咁，我哋頭係控制住我哋嘅身體噶嘛？係咪咁樣嘅關係咧？咁但係係咯，聖經就會繼續話俾你聽呢個關係點樣 express 出嚟。咁我哋再睇睇呢個以弗所4章啦，同埋6章。咁喺以弗所4章同埋6章嗰度又講到兩樣嘢啦。咁第一樣嘢就我讀俾大家聽啦。咁15章至16章就咁講啦。其實前面有個我們嘅，我們卻要在愛中過度誠實的生活，在各方面長進，達到基督嘅身量。他是教會的頭，卻要在愛中過誠實的生活，在各方面長進，達到基督的身量。他是教會的頭，全身靠着他，藉着每一個關節的支持，照着每部分的功用，配合聯繫起來，使身體漸漸長大，在愛中建立自己。咁你見到係咯，我讀埋下一篇先再講嘢。咁下一篇咧就講呢個夫妻。咁如果你上個禮拜都嚟，咁都可以 record 到可能學咗啲乜啦。咁我講到咁啦，你們的作妻子嘅要順服自己嘅丈夫，好像順服主一樣，因為丈夫是妻子的頭，好像基督是教會的頭，基督又是教會全身的救主。教會怎樣順服基督，妻子也要照樣凡事順服丈夫。咁呢係我哋喺呢兩篇以弗所書入邊見到咧，就會幫助了解究竟教會同埋耶穌喺呢個身體同頭嘅關係究竟係點樣。咁有幾樣嘢我想講啦。咁第一樣嘢咧，咁就我哋係同基督聯繫嘅，okay? 我係 connected 嘅兩個人。第二咧，我哋就係唔單止我係 connected with 耶穌啦，但係我哋係 connected with 其他人或者其他教會嘅人，我大家有個關係嘅。第三咧，係有一個活動喺度嘅。咩活動咧？係咪大家去游水啊，去玩唔埋？成個身體咧，嗰個活動咧就係要 work together 去到成長，去到長進。長進去咩？去到嗰個目標係咩咧？就成為好似耶穌一樣啦。呢個係成個教會同埋個頭一齊嘅 involve 喺個 activity 入邊。咁但係仲有個喎，你見到係我哋睇呢個以弗所書嘅5章有講到，耶穌係咯去做個頭咧，佢係愛佢個身體嘅，佢係愛佢個肢體嘅，佢甚至乎咧係犧牲咗佢自己嘅性命咧，嚟令到教會去到聖潔，令到教會去到潔淨個教會。
係啦，咁呢個好重要。呢個頭唔係就咁一個唔理身體嘅一個頭，呢個頭係非常之關心同埋愛呢個身體嘅。咁另外一樣嘢咧，你見到除咗呢個耶穌對教會嗰個嘅愛之外咧，你見到教會咧亦都有一個關係，就係我哋去信服呢個頭嘛。我哋個頭叫我哋行邊度咧，我哋行，因為佢嘅 rule 同埋個 authority 啦係一個好同埋一個 loving 嘅 authority 嘅。咁所以我哋跟住佢啦，跟住耶穌啦，跟住佢咁樣成長咗好似一樣。咁係咯，咁呢個時候我都想問下大家啦，係咯，即係當我哋明白咗，如果我哋基督徒嘅時候，如果我哋知道我哋係教會嘅一個肢體嘅時候，咁究竟係咯，即係呢個長進呢個嘅 process 係點樣 look like 咧？即係 physically 喺我哋而家 practically 喺我哋教入邊係應該點樣去到 express 出嚟咧？咁呢個就係我哋會今日睇到喺提多書入邊講咗好多嘢嘅。咁所以係咯，聽望你而家會揭開去提多書2章啦。我哋餘下時間咧都會 spend 係淨睇提多書嘅。OK，咁呢啲都係一啲好重要，即係呢個係保羅啦，使徒保羅啦，佢寫一封信，OK，寫一封信俾間教會喺呢個 Crete， 即係克特唔知咩嘢，總之喺地中海個島啦，過嚟一間教會嘅。咁使徒保羅咧，佢寫封信俾呢啲嘅基督徒，咁就有啲 instruction 同佢講你作為呢個教會，作為基督嘅肢體，你係應該點樣？咁其實入邊咧有好多係我哋需要學習嘅嘢。咁首先有幾個人物你要知道啦，你要知道提多啦。提多係邊個？提多就係保羅嘅一個嘅，佢係一個牧師 ，OK， 一個牧師。咁佢係碌下佛教會嘅。咁保羅咧就寫封信俾佢啦，叫佢你要咁樣去做，咁教會去教啲人咁嘅嘢。咁你見到嘅喎，其實喺提多書嘅2章1節都見到係咯。咁呢個保羅同提多講啦，至於你應該講合乎純正的道理。咁其實我覺得中文個譯得唔係咁好，呢個其實英文就係 teach 咯，唔係講，唔係咁細。你唔係講故仔咁喎，你係要教導，你要 instruct， 你要幫助啲人去明白一啲嘢，係咯，呢度講啦，佢要講啲咁嘅道理，去教一啲好嘅道理去俾嗰啲教會人聽。呢個教導咧唔單止係一個 sound 咩意思咧？咩叫純正嘅道理咧？咁其實純正呢個字咧，如果睇翻個希臘文咧，就係有 healthy 咁嘅意思，就係有健康嘅意思。呢個健康嘅教導咧，係會令到間教會有得着嘅。呢個健康嘅教導咧，係會令到係會俾營養嗰個肢體去到成長嘅。咁我哋咧就而家會睇睇係咯，究竟喺呢個書上入邊係提多書2章嘅保羅係咯教導要叫提多去教啲人嘅啲乜嘢咧？咁喺呢個時候都想叫大家啦，都準備個心啦，因為都知道係咯，呢啲都係唔單止神去教導提多嗰啲基督徒啦，但係呢啲教導都有俾我哋嘅啦，同埋個心都要願意去接受神嘅教導。咁係咯，大家希望有提多書喺出邊咧，有我哋喺你嘅面前啦，我都會居住好多嘢嘅。咁首先咧，我提多書，咁呢個係保羅教提多啦，你要咁做。咁一咧，你見到其實我哋頭先讀嗰時咧，可能都留意到喺個成個 instruction， 佢呢個 give instruction 嘅呢個之中咧，你都見到係同唔同嘅人、唔同嘅種、唔同嘅 group 嘅人講嘅。咁其實第一個 group 咧，好明顯就係男人啦，男人。咁男人之中咧，有一個可能比較年長嘅男人啦、年老啦，即係佢以至我講係年老嘅男人啦，同埋一啲年輕嘅男人。咁有時我哋諗年老嘅男人，好多時候我可能會用一個負面嘅，或者總覺得年老係一個唔好嘅嘢啦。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個感覺係咯，即係有時我都會講笑，即係你唔會笑一個人後生咁樣，但係會笑一個人好㗎，係咪先？我唔知道點解我哋會咁樣啦。即係我哋覺得好似呢個 age 呢樣嘢咧，你越大個咧，好似越衰咁樣，係咯，越衰越慘咁樣。年輕咧係最好㗎啦，你一過咗25咁樣，
跟住一路流山㗎啦。但呢個咧係呢個世界話俾佢聽嘅，呢個係世界話俾佢聽嘅。喺神嘅眼中咧，絕對唔係咁樣。年老係一件好事嚟嘅，咁我一路睇咧就睇點解年老係好咧。咁希望咧今日都呢樣嘢都會改變我嘅思想。即係你唔好成日覺得我後生咁就最好，我永遠都要 make sure 我個樣係好細個啊，成日要玩啊點點點，嗰啲係世界嘅觀點嚟嘅。大家睇下神點樣講咧。咁首先我哋睇提多佢要教啲年老嘅男人啲乜嘢咧？第2節，勸年老的男人要節制、莊重、自律、有信心、愛心、忍耐上都要健全。咁你見到咧，嗰啲年老嘅男人需要唔單止喺佢哋嘅 character， 佢哋嘅人嗰方面，佢個為人嗰方面要 mature， 連佢哋嘅 faith， 佢哋嘅教導，佢嘅 teaching， 佢哋信仰個形式係需要亦都係 mature， 兩樣係一齊嘅。OK， 佢哋咧，你見到佢哋唔應該就好似啲細路仔咁樣。咁細路仔你知係點樣？細路仔好中意玩啊，成日玩玩具啊，佢成日要需要啲人照顧佢哋啊，即係思想。你諗翻自己細個就明白啦。記唔記得嗰陣時你細嗰陣時你係無憂無慮噶嘛？你一擘大眼就揾嘢食啊，阿媽餵我食嘢，跟住食完嘢咁就玩完就瞓覺，跟住瞓覺睇電視，跟住成個人生就係咁樣。Okay? 但係呢個係細路仔階段嚟㗎嘛。作為一個年老嘅男人，你成長嘅時候，你唔應該再喺度玩玩具啦，你要成長啦，你要 mature。你要需要點樣去成長咧？你見到嗰度，你要首先節制 ，OK， 或者 sober-minded， 即係你嘅頭腦要清晰。Okay? 做一個年長嘅男人咧，你要頭腦清晰。Okay? 你要知道自己做啲乜嘢。某啲細路仔都唔知自己做啲乜嘢。佢需要莊重啦，莊重即係得到別人個嘅 respect 啦 ，earn 到人嘅 respect 啦。啲人佢有一個見到佢嘅 conduct 嗰陣時候都會呢個人都係有認同喺度，係 dignified， 係莊重，係被人尊敬嘅。另外一樣嘢，一個年老嘅男人咧，佢亦都需要自律啦，自律即係要 discipline 啦，即係佢識得可以有時候因為需要 prioritize 佢生命中一啲重要嘅嘢，佢會 say no 住一啲嘢。細路仔唔會咁樣噶嘛，即係明知應該好攰啊，或者病緊要瞓覺去休息嘅時候，但係佢中意玩，成日為佢玩，或者睇電視咁樣，掠住咁樣，好難叫佢做啲正經嘅嘢。但係佢唔明白啊嘛，係咪先？但係作為一個年老嘅男人咧，要 set 自律，有 self control 自律。OK， 有時候有啲嘢我需要做嘅一啲重要嘅嘢，我可以放低 say no 住一啲我想做嘅嘢，去到 complete。佢嘅生命咧唔係受到佢嘅中意做啲乜嘢就做乜嘢，係咪靠 feel 噶嘛？好多時候我今日中意睇電視就睇電視，我今日中意去玩就去玩，今日中意全部靠個 feel 去到斷定佢生命嗰個路嘅。但係呢個 self control 嘅人咧，佢個 life 唔係 guided by 啲玩樂啊感受噶嘛，係咪先？佢咧係控制住佢自己生命，佢知道自己行邊度，佢會 plan， 佢會 make schedule。呢樣嘢咧，其實我唔單止其實我除咗平時喺教會咁樣同啲人做 Bible study 啊，去 meet one on one之後咧，我其實每個禮拜四咧都會去一個地方咧去到睇細路仔嘅，即係一班可能差唔多成廿幾30個僆仔咁樣。咁好細個，佢哋有啲係零歲，唔係零歲，好零歲嘅1歲係咯，去到可能4歲咁樣啦。咁咧係咯，其實我都學咗好多嘢啦，學咗我以前都唔係好識照顧僆仔，但係我成個 semester 咁樣睇住佢都學會咗細路仔係點樣。咁細路仔其實你咯，阿媽帶入嚟，佢都唔知自己點解喺度係咯。咁一嚟到咧，第一時候撲去玩玩具啦，當然同玩。你同佢傾偈咧，可能佢都會睬你少少嘅，但係咧大半時間咧都係掛住玩咁樣，完全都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咁樣。咁咧玩完啦，咁就食嘢啦，係咪咁去
肚餓啊嘛會係咯，咁就會餵嘢佢食啊，即係大家有個坐低食嘢啊，跟住我都會教聖經啦，咁盡我力量去教佢啦。咁但係喺呢個過程之中，喺我去到更加體會一個細路仔係點嘅時候咧，其實我發覺教會其實都唔少啲咁嘅人嘅喎，真係嘅喎，真係我 ministry 入邊喺我其實係 involve 喺 student ministry 都一段時間啦，但我都發覺哇，我即係諗翻下，其實細路仔同埋好多而家我哋年輕嘅學生咧，都係一模一樣，即係其實你嚟澳洲咧都唔知自己做啲乜嘢，即係阿媽叫我嚟啊嘛，點解讀呢科我唔知啊，咁冇去讀唔讀呢科咯。跟住讀書啦，但係咧，你見佢生命中咧，佢個 university life 咧冇 schedule 㗎，係嘛？日夜顛倒啊，淨係掛住玩啊。佢成身嘅 life 咧就 guided by 佢中意做啲乜嘢，即係佢唔會話我需要做呢樣嘢，因為呢樣嘢係有益或者有個好啲嘅 reason 嘅。我中意做嘅一個原因就係好玩啊，好 hea 啊嘛，冇做，其實冇乜分別，好可惜。咁但係呢樣唔係一個成熟嘅人嘅表現嚟㗎嘛，係咪先？你見到一個 older man 咧，佢需要係 mature 嘅，但係佢 maturity 唔單止係佢個 person 喺個 character 嗰度，但係喺個 faith， 你見到下邊我都講到，佢哋嘅 faith， 佢哋嘅 teaching 同埋佢哋嘅愛都要 mature 嘅。但係佢呢度講嗰個嘅信心咧，唔係單止就係講信心呢樣嘢，咁我唔係講你嘅信心有幾大嗰種嘢。你見到佢個信心咧係要一個 sound 嘅 faith。In a sense， 你見咩 sound 個係 healthy 啊嘛，好啊嘛，一個好嘅、健康嘅、健全嘅一個嘅 faith， 係講緊你個信仰啊，係咯，你究竟你信係咪健全嘅咧？係值得我哋諗下喎，而家係咯，即係可能當中有啲 older men 啦，你哋嘅 faith， 你嘅信仰係咪健全嘅咧？係咯，你點知你嘅 faith 係咪健全啦？你點知你嘅 faith 究竟係咪由聖經係咯，係你去學習聖經得出嚟有個健全嘅對信仰嘅理解啦？當啲人問你嘅時候，你係一個基督徒嚟啊嘛，你信啲乜嘢啊？你能唔能夠講出俾佢聽你嘅信仰係啲乜嘢啊？信耶穌係啲乜嘢？福音係啲乜嘢？可唔可以解釋得到啊？我哋嘅信仰係需要健全嘅，作為一個年老嘅男人。但除咗呢樣嘢之外咧，你見到嗰個年長嘅男人咧，教嘅男人咧，亦都要 sound 健康啦，喺佢哋嘅愛嗰度喎。但係佢呢個字愛咧，唔係講緊我哋愛一個人或者愛一個事物，愛食嘢咁樣嗰種愛。佢呢個字愛咧，其實係 agape， 即係嗰個 Greek word。咁呢個講緊係即係你知希臘文咧，愛呢個字咧都有7個唔同字去解釋愛呢樣字嘅。咁呢個 agape 嘅意思咧，就係講一個 sacrificial 一個付出嘅一個愛，呢種愛係咯。咁所以講緊你要 sound in love 嘅時候咧，作為一個年老嘅男人，你嘅 love 咧係講緊呢個 sacrificial love， 係一個係以對方為中心嘅為重嘅一個愛，係一個你會愛一個唔 deserving 嘅人嘅嗰種愛。咁呢個時候亦都值得問我哋喎，作為一個嗰啲弟兄啦，可能年長啲嘅弟兄，你近期嘅愛係點樣嘅咧？唔係你有冇識得去愛一個唔值得愛一個值得愛嘅人係好簡單，人都會做到啦，係咪先？但係你唔會走出去 comfort zone 去愛一個 undeserving 嘅一個人咧。你唔會翻教嘅時候，或者可能平時你工作啊，去上堂嘅時候咯，你淨係同啲 friend 一齊嘅，定係會揾出呢個人可能我想好似好孤獨咁樣，我去 sacrifice 去愛佢咧，你有冇咁做咧？除咗愛之外，我哋都見到係咯，呢個年老嘅男人咧，最嬲尾人啦，就係需要喺佢嘅忍耐嗰度健全嘅。呢個一個好重要嘅嘢嚟嘅，因為你見到佢呢個忍耐咧，係講緊佢嘅 endurance， 究竟佢能唔能夠 last long？OK， 一個人去成長，去 mature， 去 grow up， 係會係好易做到啦，但係能唔能夠 last long 咧？呢個係個問題啦，係咪先？係咯，你見到係啦，睇翻我哋嘅基督徒生命弟兄啊、年老嗰啲啊，睇翻你自己嘅生命嘅時候，你嗰個嘅信仰，你嗰個嘅 growth， 然後信仰係咪一個健全嘅？定係你發覺原來好
好似我一條平線好似完全冇增長嘅，係咪 long lasting 咧？係咪一遇到挫敗你就會離開你嘅信仰咧？嗱，呢啲咧我哋都睇下呢扎嘢，都係講一啲關於年長嘅男人啦。咁但係可能咧，你哋都話咁阿 Jack 呢啲都唔關我事嘅，我都係仲係一個細路仔嚟嘅喎。嗱，雖然啦，我而家仲讀緊書啦，我係已經讀緊 uni 啦，我自己識得去搭飛機，我自己識得去有女朋友嗰啲嘢，但係我仲係一個細路仔嚟嘅。咁我就戥你好可憐啦。咁因為你唔應該係一個細路仔嚟嘅，我哋呢個年紀應該已經係作為一個男人，一個年長嘅男人，作為一個年長男人去到教導一啲 younger 嘅 man。咁但係 OK，如果你仲係一個年輕嘅男人，咁但係你就需要去成長咯，成為一個年老嘅男人。好，咁我哋如果你係一個年輕嘅男人咧，咁你應該點樣咧？提多書入邊教導我哋點樣咧？咁提多書咧，提多咧就叫做被 instruct 啦，去到教導嗰啲年輕嘅男人，亦都需要咩啊？節制係咪啊？唔好再玩下啦，係時候認真啦。OK， 要節制。OK，唔好淨係掛住係咯，係有玩樂啊，好似嗰啲細路仔喺度玩嘅玩具咁，係時候成長，學習點樣 self control， 同埋成長成為一個年老嘅男人。你其實見到喺呢個如果有機會啦，你去睇 Chapter 1咧，即係第一章啦。咁提多佢其中一樣佢需要做嘅任務咧，喺間教會入邊就係去到 appoint， 去到喺 appoint 一啲年老啲嘅 godly 嘅 mature 嘅男人啦，去到做 elders 啦，去到做呢個overseers， 即係做嗰啲leaders 咁樣啦。咁佢個責任咧就係目的咧就係要教導嗰啲後生嘅人去到成長，唔單止喺佢哋教導嗰方面，但係喺佢哋嘅生命去 model 咗個 model， 去俾嗰啲後生仔啦，俾佢哋睇到一個成熟基督徒係應該點樣嘅。OK， 咁呢啲就俾嗰啲男人去諗下啦。咁姊妹咧，你哋神究竟想你哋點樣咧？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咯。咁提多書2章3至5節嗰度講啦，照樣勸老嘅婦女行為要敬虔，不要沉言，不要被酒奴役，用善道教導人，好提醒年輕嘅婦女愛丈夫、愛兒女，並且自律、貞潔、理家、善良，順從自己嘅丈夫，免得神嘅道受毀謗。咁你同樣咧喺你見提多佢需要點樣教導嗰啲嘅姊妹咧？係其實個 pattern 咧係同個弟兄一樣喎，唔知大家 feel 唔 feel 到呢樣嘢？你見到提多咧，佢係被阿保羅去 instruct 咧，要教導啲年老嘅婦人或者 older women，好似去教導啲 older men 咁樣，教導嗰啲 older women 咧去到做一個 godly， 做一個 mature嘅人啦，以至到咧個目的咧係去 train 同埋去 teach， 去教導去 instruct 後生嗰啲。嗱，我哋喺度有時覺得女人咧，我哋又係女人同埋年老呢兩樣嘢咧，喺呢個世界嚟講咧係一個非常之好一個 taboo 嚟嘅，其實我哋好避忌呢樣嘢。即係當我哋女人你一好似唔知好似男仔咧，我哋又唔係好介意講我哋嘅年紀㗎嘛。但係一女仔咁樣，你幾大嘅？哇！呢啲千祈唔好問，好似問你幾重咁樣嗰啲，點解咁咧？係咯。但係一個年老嘅婦人，年老嘅女人喺世界嚟講係鄙視嘅，但喺神嘅眼中咧係一個美麗嘅嘢嚟嘅。我哋呢個做一個 get， 我哋要 get 到呢樣嘢，唔好俾嗰個世界去影響。喺神嘅眼中咧，你一個 get 同你一個女人喺不斷去成長、去長大嘅時候咧，係一件美好嘅事嚟嘅。喺神嘅眼中，千祈唔好鄙視。咁我哋咧睇下究竟神喺呢個教導入邊。佢教導作為一個 older woman 嘅姊妹啊，你應該點樣咧？第一，需要有一個 reverent behaviour， 有一個敬虔嘅行為。
呢個行為咧，所謂敬虔咧，唔單止係一個敬畏神，有一個係去仰慕神嘅一個態度之外咧，你見到呢個敬虔嗰個字係講 holiness， 係同 holiness 有關嘅，係講緊你嘅 behaviour 係應該 set apart， 係分別為聖，係同呢個世界唔同嘅。Okay？呢個 behaviour 係一個仰慕神去追求神，同呢個世界係完全唔同嘅一個 behaviour 嚟嘅。你見到係咯，佢之後都繼續講就你唔應該做一個slanderer 啦，唔好讒言 ，OK， 篤背脊，喺 gossip 入邊去到係咯講人壞話係咯，falsely 去 accuse 一啲人做嘅嘢係咯，唔知可能係咯，即係做姊妹嘅可能有個關，即係點講喺我哋嘅溝通入邊 ，OK， 會成日都遇到嘅一個問題係咯。當我哋好想講其他人啊嗰時，有個 temptation 咧就係想講佢啲人嘅壞話咁樣。咁但係咯，提多書又講到，你作為一個 older woman 咧，你作為一個活喺神嘅肢體入邊嘅一個姊妹嘅時候，你唔應該咁做。你唔應佢哋繼續講啦，佢哋作一個年老嘅婦人啦，唔應該係做呢個被酒奴役啦。咁我諗呢個都係 parallel to 頭先我睇呢個 older woman older man 嗰度，就係佢哋需要 sober minded 嘅，要清醒嘅，唔好俾酒咁樣奴役住，係咯，教你根本你做決定嘅時候都係頭腦唔清醒咁樣，需要有 self control。older woman 亦都需要去教導好嘅嘢啦，你又見到係咯，用善道教導人，佢哋需要教一啲好嘅嘢啦，嗰啲好嘅嘢係個目的咧係要幫助嗰啲嘅 younger woman 去成長，好似佢哋咁樣。咁係咯，可能當中我哋 Cantor Church 雖然嗰個 average age 都好低啦，但係咯，如果你係一個比較年長啲嘅姊妹係咯，值得諗下。近排係咯，你有冇教導過一個年輕嘅姊妹咧？你教導咗啲乜嘢咧？你有冇教導啲 good things 係為令到佢係去靈上有成長有長進？嗱，呢點我都要再重複一次啦，因為我都知道係咯，可能有好多姊妹都覺得但係我都係一個細路嚟嘅喎，呢啲我都係廿零歲咁樣係咯，乜都唔知道。咁係咯，可能當中我哋的確係僆仔咁樣啦，但係我都容許我去 challenge 你去諗呢樣嘢，係咯，即係你知道，當我哋知道我哋仲係好細個時候 ，OK， 我哋有好多嘢唔知道，就算我哋喺信仰上喺教會入邊，我哋乜都唔知嘅時候，咁 at least 你 realize 咗你呢個你嘅 stake 啦，咁呢個係好事嚟咯。咁但係你有冇諗過點樣去到 strive 去到成長咧？定係成日停留咗一個被人餵嘅階段，淨係玩下嘅階段？你有冇諗過成長咧？係咯，你有冇諗過係咯？你唔係你嘅時間唔係淨係 spend 喺同你啲 peers 同你同年紀玩下嗰啲人一齊，成日都同你一齊學嘅智慧、學嘅嘢咧，就係同喺 peers 佢身上學習，同佢哋一齊咁樣。定係你會 actually 因為你明白咗自己嗰個缺乏，你會 actually 會花時間去揾啲 older woman 去 spend time with 佢哋，去到學習同佢哋身上學習咧。咁係咯，咁提多書究竟係咯，去教導嗰啲 younger woman 應該點樣咧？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啦。咁首先就要愛佢哋嘅丈夫同埋呢個嘅兒女嘅。呢樣對於我哋 most of us 咧，可能就唔係好 relevant，因為我哋做咗學生教會咁，應該冇人有細蚊仔啦，我諗。亦都未結婚啦。但係你見到係咯，我個重點喺呢度就係講緊一個後生嘅一個 younger woman，佢係乜都唔知㗎，咁冇人一開波就乜都識晒㗎嘛。但係就講佢點樣需要去被 train 去學習去愛丈夫同埋仔女咯，係需要時間去到 grow 去到學習嘅。
咁係咯，你可以諗下自己啦。咁而家雖然大家可能未婚啊，或者仲係 single，仲未有生 BB 嘅，未有仔女嘅，咁係咯，不妨你可以諗下，你會唔會花時間除咗吃喝玩樂啊，去玩玩具之外，你會唔會 actually 花時間去到睇本書啊，去嗰個 seminar 啦，去幫手 Sunday School 啊，準備你 prepare 你用呢個時間 prepare 你自己，將來你會有細蚊仔，你會照顧佢哋，去 Sunday School 或者甚至乎 TAG 咁樣啦，成個禮拜四嘅幾多時間我都唔介意你哋幫手嘅。但係你其實除咗呢個係幫助你去學習點樣照顧細路仔之外，你可以向嗰啲媽媽學習點樣愛你嘅丈夫。提多繼續講啦。除咗你需要去學習呢樣嘢之外，你要識得有 self control 嗱，呢樣嘢有我之前睇咗啦。你要學習作為姊妹啊，你要需要學習點樣去到 curb 去控制你嘅 desires 係咯，唔好你嘅生命唔應該淨係受到你嘅 desire、你嘅 passion 去引導你嘅生命㗎嘛，係咪先？即係唔係我突然間想做呢樣嘢，或感覺上想呢樣係好嘅，可能係一啲 sinful desire 嚟嘅，但係咧你就俾啲咁嘅嘢操控住你成個人生條路。要識得講啦，係咯。咁有時候係咯，可能你生命中要選擇嗰啲嘢，選擇去行好嗰方面咧，未必係好易受嘅。有時候可能去行壞嗰方面嗰啲嘢咧，係 enticing 嘅喎，係更加好似刺激、新奇刺激，又比你更加好感嘅喎。但係你能唔能夠 self control 去學習 ？OK， 分辨呢啲嘢係雖然好似表面上好好嘅，滿足我嘅慾望嘅，但係呢啲慾望咧係一啲唔好慾望，我要 self control say no and then 行啱嗰方面咧。作為一個 young woman， 你要學習點樣 be pure 啦，呢樣嘢好緊要。pure 呢個字咧，即係講緊貞潔、純潔咁嘅意思啦。如果你係一個基督徒嘅姊妹啦，你係聖潔嘅，你要好明白呢樣嘢。因為咧呢個世界嘅女性咧，我諗你見到其實社會都係咁啊，主張女性點樣啊，去 flaunt 佢哋嘅性個身體啊，佢哋嘅美貌啊，好注重啲咁嘅嘢。去到想啲人哇，好似望到你嘅時候就突然間好 desire 你咁樣，好中意有 attract， 即係點講有 attention 咁樣啦。咁但係點解係咯？作為一個姊妹啦，你已經被神去重視去愛你嘅時候，咁點解你仲需要去搞咁多嘢去到得到其他人嘅 attention 咧？去 desire 你咧？莫非神嘅對你嘅 desire 唔足夠？我哋需要學習點樣去到喺神嘅愛入邊去安息 ，OK？ 即係唔好覺得因為好似外家冇人中意我啊，咁樣冇人理我，咁就好似衰咗咁樣，係咯。跟住我要靠整得我自己靚啲啊，著得性感啲啊，咁啲人咧就好中意我啦，咁樣係咯。呢個係世界嘅諗法啦，我哋唔應該咁樣。佢繼續講啦，需要去到be good 啦，去到善良啦，善良啦，咁就好似幫助其他人啦，好似我頭先睇嗰啲 instruction for 啲男人咁樣，需要 love sacrificial 嚟嘅。同樣姊妹你都要識得點樣有個善良嘅心去幫其他人，需要學習點樣去到理家啦。嗱，呢樣嘢可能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啦，呢個 issue 係咯，即係見到其實神咧喺創造入邊咧，俾咗我哋男女角色有唔同嘅 domain 去管治嘅。男人咧，你見到我哋喺創世入邊咧，佢個 role 咧就係去到做嘢嘅，出去工作啊嗰啲嘢。女人咧，佢工作咧就去理家。呢兩樣嘢係互相 complement 嘅，喺男女關係入邊。咁所以你見到係咯，喺提多書點解作為一個喺教會入邊，喺一個神嘅肢體入邊嘅一個姊妹，需要學習點樣理家？因為呢個係神本
身 intend 嚟去到做㗎嘛。咁呢個係一個非常之 important role 啦。咁同樣喺呢個 role 入邊咧，亦都需要學習點樣去到跟從 husband 啦，去 submit to 個 husband 啦，去跟隨佢個 lead。因為咧，神係 command 咗嗰個丈夫咧係要捨己咁樣愛你咯。咁當神 command 咗去捨己咁樣愛你嘅時候，你嘅責任咧就要去到 submit 佢啦。咁呢樣嘢可能我哋係咯，如果你諗翻即係諗翻下上個禮拜講嗰啲嘢，前兩個禮拜係咯講 salvation 嗰度，你可以攞翻你嘅 outline 去睇翻啦。咁我隨之後睇翻。咁我哋都講咗好多嘢啦，咁都希望大家都有一個都係好用心咁樣去 reflect 翻，究竟我哋先講嗰扎嘢係咯，點樣 apply 喺你嘅身上咧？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好嘅嘢啦，因為啲好嘅嘢都係嚟自一個好嘅神。我哋嘅神係一個好嘅神㗎嘛，佢想我哋好㗎嘛，佢想我哋過到一個好嘅生命㗎嘛。咁但係我哋當然啦，我哋講緊所謂嘅好嘅 good life， 我哋嘅好嘅生命咧，唔係講緊世間上講啲榮華富貴啊，即係完全 painless 完全冇 struggle 嘅一個 life。good life 係點解 good 咧？係因為我哋同耶穌嘅關係啊嘛，係咪先？我哋點解係一個 good life 咧？因為耶穌已經係我哋嘅頭，我哋係個肢體，佢已經係愛我哋，我哋係 part of 佢，我哋成長緊嘅。咁你見到咧，其實呢啲 instructions 唔單止係為咗我哋嘅 benefit， 為咗我哋嘅 good。另一個重要嘅原因咧，就係為到神嘅道嘅名譽啦。咁你睇翻 verse 5嗰度講到係咪？喺 verse 5第5節嗰度，神咧即係又提多個講到係咯，保羅叫提多啦，你要咁樣做，因為免得神嘅道受毀謗，係咪啊？當啲人去睇我哋嘅生命嘅時候，睇我哋基督徒嘅生命嘅時候，佢哋會 compare with 神嘅説話。咁咧就希望嗰陣時咧，佢 compare 嘅時候咧，就發現原來呢啲嘢都係真理嚟嘅喎，呢啲係 wisdom 嚟嘅喎，即係啲人佢所 preach 嘅嘢、所講嘅嘢係活到出嚟。嗱，我咁同埋見到係一件好事咯，對於生命係一個好事。嗱，我都知道可能當中係我哋都係咯，我都有時都會傾下偈咁樣，都發覺係咯，當中係有啲弟兄姊妹你係真係有個心去到活出基督嘅，活出呢個基督徒嘅生命。但係咧，你就被人收，你嘅朋友好睇唔起你，或者好針對你咁樣。咁但係呢樣嘢咧，當然聖經有應承過啦。做一個基督徒咧，一定會受到呢個世界嘅逼迫。咁但係咧，點樣先係神嘅道唔被毀謗咧？咁樣唔係已經毀謗咗咩？係咪先？咁但係我諗佢呢度就講嘅咧，就係講緊點樣當我哋嘅生命同我哋嘅教導係唔吻合嘅時候咧。咁 at least 嗰啲非基督徒去睇我哋生命嘅時候，跟住去睇翻你哋所講、所教嘅、所信嘅，都係活到出嚟嘅咯，唔係一個 hypocrite。OK， 咁因為其中一個最大嘅 attack on 我哋基督徒咧，就係我哋一個 hypocrite， 講一套做一套。你話要愛人，但係你完全都唔愛人咯。你話教會咁樣做，但係完全都冇做到。咁我諗佢講緊唔好俾神毀謗就呢樣嘢咯。你嘅生命係要俾人睇到，俾一啲外界睇到，你所信嘅都係活到出嚟嘅咯。你咪見到神嘅道咧，神嘅説話咧，的確係能夠轉變生命嘅，唔係垃圾嚟嘅。好，咁我哋睇咗好多呢啲唔同嘅 instructions 啦。但我唔知道係咯，你有冇發現到我哋好似漏講咗啲嘢？我睇呢啲 instruction 入邊，可能大家都會留意到，即係喺呢個經文入邊咧，都會睇到有啲 instructions 係俾一啲奴僕嘅。OK， 好似喺第2章9至10節啦，同埋如果睇後少少咧，3章1至2節嗰度會講到啲 instruction 咧係關於基督徒點樣 relate to 執政掌權嘅人，係咯。咁你諗下奴僕同埋執政掌權點樣 relate to 呢啲外界啲執政掌權嘅人嘅時候，呢同 church 有咩關係咧？教咪教會咯，我教會入邊
聽道啊、睇聖經啊咁咪係咯。咁其實同嗰啲有咩關係咧？咁呢嘢咧，我都好高興啦，即係喺我嘅呢個 preparation 裏面咧，因為神都俾我睇到呢樣嘢。咁就係你見到其實勞僕啊、啲工作方面嘅嘢啊，同埋點樣同外界去 relate 呢樣嘢咧，係同 church 完全有關係嘅。Okay? 即係我哋平時我哋生活、我哋嘅工作、我哋係出到去同社會啊、喺大學啊讀書啊或者工作嘅時候，我哋呢啲 everyday 嘅 public life 啊，都係 part of 我哋做耶穌嘅肢體，係咪啊？即係其實我哋嘅 title 有啲錯嘅，係咯。你嘅 title 講話 being a real man and real woman in church 係有啲錯嘅，因為咧你見到其實提多書就講到咧，呢個唔係講緊如何喺教會裏邊做一個 real man 同 real woman， 佢係講緊點樣做一個 real man and real woman as 一個 church，as 一個教會，係咪啊？見唔見到呢樣嘢啊？即係我哋嘅 Christian life， 我哋嘅行為，我哋點樣去到跟從耶穌嘅 instruction 去 commandments， 唔係淨係喺教會裏邊先做噶嘛，係咪先？即係我哋平時日常生活，我哋踏出咗呢個門口，我哋平時喺屋企啊，啲 flatmate 啊，我平時同啲 friend 去食飯啊，去上堂啊，呢啲全部都係 part of 我哋 Christian life 嚟噶嘛。咁所以如果你可以畫咗你個 title 嘅，咁其實個 title 應該係 Be a real man, real woman as church， 同埋 in church。好，咁我哋都講咗好多關於神教導嘅嘢啦。咁我都唔知道你點樣有咩感覺。可能當中有啲人咧，你都係覺得冇乜嘢嘅，即係你覺得好似啲嘢都唔係同我冇關係。神嘅説話好遙遠，係咯，你個心都冇被神嘅説話去觸動嘅。呢啲可能係聖經講㗎啦，咁但係其實同我哋日常生活都冇乜關係，係咯。你係嗰啲可以叫好 apathetic， 即係你覺得 no big deal 咁樣啦。咁可能咧你唔係咁樣啦，可能你另外咧就會覺得呢啲都係重要嘅。呢啲都係神嘅説話啦。咁咧，我頭先講嗰扎嘢都令到你開始諗下係喎，你同耶穌嘅關係係啲乜嘢？咁都會 reflect 翻你自己嘅 godliness。咁但係咧，就問題就係都好複雜嘅呢啲咁多嘅 instruction，太麻煩，太難做。生命咧有其他更好玩嘅嘢去做，咁點解我需要花咁多精神去諗點樣去過啲咁嘅敬虔生活先？你可能都會平時有返教會啊，甚至乎係你自己嘅基督徒啦。但係究竟係咯，呢個 Christian life 我都唔係好在乎。最緊要係信啊嘛，係咪先？即係最緊要你信耶穌嘛。你話你信耶穌咪得救咯，使咩做咁多嘢先？呢個可能係啦，我唔知。咁可能咧有一班人咧，當中有啲弟兄姊妹咧，你會今日睇完成個話語之後，你覺得係好唔掂喎。即係好似當我睇翻神係 desire 我點樣去喺一個教會加入教會去活嘅時候，去 go through 嗰啲唔同嘅 instructions 嘅時候，你會發覺你自己係 fallen short， 你會發覺自己係啲位係做得唔啱，做得唔好，有啲地方係 fail 咗嘅。咁可能你都會覺得心裡會有啲沉重嘅感覺啊，有啲少少 burden。其實我可唔可以做得更好咧？點解我唔做得好啲咧？係咯，神而家點樣諗我咧？佢覺得我係點樣咧？做錯咗咩事？咁頭先我講嘅嗰集唔同嘅諗法啦，唔同嘅 mindset 啦，其實全部都係錯嘅。點解咧？咁我而家會睇點解係錯啦。咁而家我哋嚟緊就會繼續睇呢個2章11至14節啦。咁都會花少少時間去 go through 啲嘢啦，因為啲非常之重要嘅。Okay? 我而家講呢扎嘢咧，可能係我成日科最緊要嘅嘢，或者甚至乎咧係今日咧你最重要聽到嘅信息。咁大家留心啲。
OK，咁首先咧，一開頭咧，我想大家有攞支筆，有上啲 Sammy 去帶起要改聖經嘅呢個 trend，咁我都要做少少嘅，因為好重要啊！我哋中文聖經唔知點解冇呢個字，呢個字一冇咗咧，成個提多書講啲嘢全部冧晒㗎。其實喺英文咧有講 for the grace of God has appeared， 但係中文就咁講係咯，咁所以你可唔可以寫翻因為嗰度啊？其實好重要嘅因為嚇。有啊，係咁你好彩啦。咁可能如果呢個聖 OK， 如果你聖經冇咧，就唔可以寫翻，因為我用呢個 CNV 啦，係有好啊，圈住啊，咁你圈住啦，好重要嘅呢個字。呢個 conjunction 咧，連接詞咧係非常之緊要嘅。當我哋唔明白呢個 conjunction 咧，就會影響我哋點樣睇頭先嗰就係 instruction。咁我睇到呢個福音啦，跟住就睇翻究竟啲 instruction 點樣 like 呢樣嘢。咁首先咧提到咁講啦，actually 呢個係保羅咁講啦，保羅寫噶嘛。因為神拯救萬民 ，OK？ 你頭先講過就係要點樣做 Christian 嘅嗰扎嘢。你做咁多嘢個原因個 reason 個 foundation 係因為神去拯救萬民。OK， 唔係淨1萬個咁簡，講緊所有人嘅 for all people， 因為 all people， 神拯救萬人嘅恩典已經顯明出來了。這個恩典訓練我哋 ，OK， 訓練個字係講緊 training 同埋頭先我講緊點樣由一個 BB 去成長咗一個年長嘅人 ，train 去 grow， 去 teach。呢個恩典訓練我哋。除去不敬虔嘅心和俗世嘅私慾，在今生過着自律、公正、敬虔嘅生活，等候那有福的盼望，就是我們偉大嘅神主救主耶穌基督榮耀嘅顯現。係咯，你見到係咯，首先呢個嘅恩典係教導我哋去到除不敬虔嘅心同俗世嘅私慾，say no to 呢啲嘢，教訓我哋去 say yes。跟隨神，咁我繼續睇呢個14節，佢為我哋捨己，為的係要救贖我哋脫離一切不法嘅事，並且潔淨我哋作他自己嘅子民，熱心善工。我想繼續帶大家睇呢個提多書嘅3章3至7節啦。咁嗰個都係講同樣嘅嘢，咁我讀你可以揭去睇啦。我們從前也是無知、不信服、受了迷惑，被各種私慾和逸樂所奴役，生活在惡毒同埋嫉妒之中，是可憎可惡的，並且互相仇視。然而到了神我們的救主顯明他的恩慈和憐愛嘅時候，他就救了我們，並不是由於我們所行嘅義，而是照他的憐憫，藉着重生嘅洗和聖靈嘅更新。聖靈就是神藉着我們的救主耶穌基督豐豐富富澆灌在我們身上，使我們既然因着他的恩典得稱為義，就可以憑着永生嘅盼望成為後嗣。後嗣即係承繼人咁簡單，承繼人咁嘅意思嘅 heirs， 承繼永生嗰啲人嘅後嗣。咁究竟係咯？我想呢個時候想 spend 少少 time 去到 reflect 翻呢個 gospel 究竟係乜嘢？咁其實係咯，做一個真正嘅男人、真正嘅女人 as 一個 church 嘅時候，我哋係一啲點樣嘅人咧？咁第一樣嘢，我想大家諗下就係咯，就諗下就係一個 Christian， 一個 real man， 一個 real woman in 耶穌，佢明白第一樣嘢明白到咧，就 understand 我哋本身係幾咁嚴嘅，明白我哋點樣，我哋以前係無知、不信服、受到迷惑，總之係活喺黑暗之中，被奴役、被罪奴役之下過生活。我哋明白，作為一個基督徒咧，你應該明白呢樣嘢。我哋以前咁樣，同埋你認同，你 agree with 神，
去點樣睇你。喺神嘅眼中咧，你係咁樣噶啦，係活喺黑暗之中。我哋明唔明白呢樣嘢咧？咁第二樣嘢咧，一個基督徒係明白到一個 real man、real woman 喺作為神嘅肢體入邊嘅一個身份。佢明白一樣嘢咧，就係雖然佢知道自己係幾咁唔掂，但係咧呢樣嘢冇令到佢更加離開神，或者當神冇到。Okay? 但係咧反而咧就會令到佢更加 turn towards 神，追隨神，去 recognize 唯有神先可以救我哋脫離呢個黑暗之中。而除咗神咧，係冇任何人啦，亦都冇任何東西咧係可以救贖我哋嘅。呢個唯一嘅嘢令我哋可以脫離嗰啲嘅罪嘅奴役之下。咁我哋明白呢樣嘢啦，在嗰度。咁第三樣嘢喺呢度入邊講到，點解神救我哋啊？點解神救你同埋我啊？個原因係啲乜嘢啊？係咪因為我哋做咗啲好嘢啊，或者我哋生得靚仔靚女咁樣，神啊幾好樣喎，咁啊救我哋咧？點解？係因為佢嘅憐憫、佢嘅恩典、佢嘅慈愛，呢啲全部都係神佢嘅 kindness、佢 goodness、佢嘅 loving grace 先係救我哋噶嘛，完全唔係靠我哋所行嘅義。Actually， 如果你諗真啲，如果你唔係一個基督徒，我哋未信之前咧，除咗犯罪之外咧，你係任何嘢都冇做過㗎。因為你活喺黑暗之中啊嘛，你所做嘅嘢都係屬於黑暗㗎嘛。除咗犯罪之外，你係冇 contribute 任何嘢喺神嘅 salvation 入邊。咁但係咧，你又信靠神咯，你信靠呢個完全因為佢嘅愛先救咗我哋。咁我哋明唔明白呢樣嘢咧？咁第三樣嘢啦，第四樣嘢啦，神究竟點樣救我哋啊？透過咩方法啊？咁頭先我哋喺度睇以西結書36節讀經嗰度啦，同埋呢度都有講到好清楚。第一樣嘢就係洗淨。作為一個基督徒，你已經係被洗淨噶啦，已經係唔污糟噶啦。Yes， 你可能喺你生命中，你覺得自己係好唔掂，有時會犯錯啊，有時諗啲唔應該諗嘅嘢啊。但係要明白一樣嘢，你已經係被洗淨噶啦，冇骯髒啦，白色噶啦已經。Okay? 第二，佢點樣救你啊？靠重生。Okay? Regeneration， 佢已經重生。你以前咧活喺黑暗之中嗰時係死噶嘛，但而家你已經有個新生命，有個新嘅氣息，而且你有個 renewal。更新啦，有個更新嘅生命。喺呢個更新嘅生命咧，能令到你 actually 可以選擇去到遵從神嘅旨意。你有個 freedom， 你係被呢個從呢個罪被釋放出嚟咧，有個 freedom 去到愛神，去到跟從神。以前冇得㗎。如果你未被耶穌救之前咧，你係被罪捆綁之下㗎嘛，係咪先？但係而家咧，你得到呢個救贖之後咧，你係有個 freedom， 又可以選擇，可以 say no to sin， 去跟隨神，而且又得到聖靈充滿豐盛嘅澆灌喺我哋啦，令到我哋可以做到呢樣嘢，有力量去做呢樣嘢。咁第五樣嘢，我哋要問自己，我哋究竟明唔明白咧？就係究竟耶穌去成就啲乜嘢咧？喺做咁多嘢係咯，我哋而家明白咗我哋係唔掂啊，唯有耶穌基督成就到我哋啊！喺被救之後，神點樣去洗淨我哋，俾我哋有一個新嘅生命。最後尾嗰個佢 achieve 乜嘢咧？咁呢個都見到喺提多書3章嗰度就係、我哋見到佢嘅恩典係令到我哋得稱為義咯。喺神嘅眼中咧，如果你係被耶穌嚟信耶穌嚟被救之後咧，你係被稱為義嘅。你阿媽可能話：哇，衰仔做咩你仲咁樣？但係喺神嘅眼中咧，你係被稱為義嘅。你嘅朋友可能見到你啊，你話基督徒，你又而家點，但係神眼中咧，你被稱為義嘅。唔單止因為恩典，神嘅恩典被稱為義，
但係我哋都見到咪最後尾我見到我哋能夠成為一個承繼人，一個後嗣，承繼啲乜嘢啊？得到啲乜嘢啊？永生。永生係啲乜嘢咧？嗱，首先我都要解釋少少，因為有時我哋諗永生咧就諗長生不老啊嘛，咁我坐喺度跟住食嘢啊咁樣，咁永遠就咁樣啦，係咯，我諗嘅係 quantity of time， 但係永生喺聖經嚟講咧 ，not so much about quantity， 但係講 quality。永生係永生，唔係因為我哋長命百歲，永生係永生係因為我哋同神有關係，呢樣嘢先係永生，係講緊個 quality， 係講你同神有關係嗰種生命。咁所以點解聖經講到即係我哋係能夠成為呢個 heirs of 呢個嘅，我得到呢個永生啊！即係而家我哋將來都會死啦，係咪先？即係我面 unless 耶穌突然間翻嚟啦，但係我哋都係會有死亡嘛，做個基督徒你都會死嘅。咁但係我哋係得到呢個嘅永生咯，因為我同神有關係，呢樣先係永生嗰個嘅核心嗰個嘅 idea。係咁，我哋係咯，都要問自己一個究竟我哋頭先嗰扎嘢，我哋係咪真係明白咧？因為呢個就係福音嚟嘅咯，即係我哋做一個基督徒係咯，我哋見頭先嗰扎 instructions for 我哋咧，唔係一啲要我哋做到先得到永生咁樣先。Actually 相反，我哋係因為得到呢個永生，得到呢個嘅救贖，我哋先係能夠做到頭先講嗰啲嘢。我哋係咯，後尾佢講到即係耶穌救贖我哋咧，個目的咧係想令我哋原來洗淨我們作他嘅子民，熱心善工。你見到我哋係咯，我哋嘅 foundation of 我哋點解熱心善工咧，係完全係因為佢救贖我哋，因為佢洗淨我哋，因為佢更新我哋，因為佢俾咗我哋個重生。呢個先係我哋嘅 foundation。點解我哋想遵從嗰啲嘅 instruction？ 阿 Michael 打下個 slide。咁呢個時候我想講嘅係咯，福音同埋真正男人、真正女人啦。咁你見到左邊係黑色啦，右邊係白色啦，係。咁我喺度在座即係咁多位都知道，可能未必個個都係有基督徒啦。咁即係雖然可能會聽落去好 harsh，OK， 好似好 condemning 咁樣，但係我都係需要講呢番説話，因為呢個係神講嘅説話。神話俾佢聽咧，如果我哋仲未信耶穌咧，我哋係活喺一個邊邊。聖經有講到係咯，當我哋係未信耶穌、未被得救之前咧，我哋係無知嘅。提多書3章我講到，我哋係無知嘅。你係不信服嘅，你係受迷惑，被各種私慾同日落所奴役。生活咗喺惡毒嘅同埋嫉妒之中。呢個係神得咁啊！呢個係神話俾我聽。如果咧係未被救嘅時候咧，你未信耶穌嘅時候咧，呢個係你嘅生，呢個係 description of 你嘅生活。但係你要知道呢啲嘢咧，唔係要你更加去覺得憎惡神啊，定係覺得神唔好。神話俾我哋聽，話俾你聽。你係咁樣咧，個目的咧係想要你得救啊嘛，係咪先？因為當你唔明白你自己係幾咁唔掂嘅時候，你點會 actually 去 realize 耶穌係唯一你一個嘅救贖者？你可能以前冇咁樣睇自己啦，咁 at least 今日睇到神咁樣同你講，我未信耶穌，呢個就係我嘅 description。我係活喺嗰邊嘅，咁我虛負嚟咧，你會 take it seriously 啦，你會諗下係喎，咁呢個如果真係我咁唔掂嘅時候，咁點樣先可以 solve 到呢個 problem 咧？點樣先可以脫離呢啲嘢咧？福音呢樣就講話俾你聽係 through 耶穌咯。咁所以希望係咯，你睇即係今日呢個。呢個 gospel 啦，喺提多書呢個 gospel 入邊咧，
你都會去諗下究竟點解你唔去追隨耶穌咧？點解你有一隻手伸出嚟去救你嘅時候，你掹呢隻手反而去原來ignore 咗呢個唯一可以救你嘅一隻手咧？可能當中我哋可能有啲係咯，頭先講到，可能你一個或者係基督徒啦，但你係好 apathetic 嘅，你係好覺得呢啲神嘅話語亦都唔係好重要啊，即係最要信啊嘛。但係見唔見到福音點樣幫助我哋去明白一樣嘢啊？神嘅救贖唔係令到你咧可以過到一個無知嘅生活，神嘅救贖唔係令到你咧可以當佢冇到。神嘅救贖咧係令到我哋要 train 我哋，去識得點樣同罪惡咁如果再過到嗰邊生活，我而家再有基督啦，我應該係向我嗰邊行，唔應該 apathetic 嘅。如果你發現自己點解突然間好似你對神嘅話語個熱心根本唔喺度嘅時候咧，值得諗下。咁你究竟你明唔明白福音咧？你明白到點樣神救你咧？可能 perhaps 你會 realise 咁其實我話我係一個基督徒口噏嘅啫，真係好似我嘅生命完全都唔知點解冇一個追隨嘅心，反而係好似經文咁講，我哋因為被奴役，被呢個passion of the world 呢個私慾同埋日落入邊奴役之下，我哋根本睇唔到神個嘅恩典係幾咁美好，覺得我哋屈咗喺度，所以我哋唔追隨佢，唔值得我哋諗下啦。咁但係第三樣嘢我想講第三 group 人想同我講就係嗰啲 struggling Christian 啦，咁呢個包括我在內啦。即係我哋一個基督徒，我哋信靠耶穌啦，我哋明白到呢個救恩，明白到我哋已經係從呢個黑暗之中咧，已經係見到呢個光明嘅國入邊。但係咧，當我哋去睇呢啲 instruction 嘅時候，我哋覺得好沉重，因為我知道自己做得唔掂，做得唔好。咁但係你見到其實福音 once again 去提醒翻我哋嘅救恩，神對我哋接納，唔係靠我哋嘅 works of righteousness， 唔係靠我哋工作嗰種義嘅嘢㗎嘛，係咪先？即係神救我哋嗰時，唔係嗰時我哋因為做得好，而家做得唔好，咁所以就係咯。神係我哋當我哋係咯，即係提多書3章我都講得好清楚，我哋從前也是無知不信服嗰扎嘢。然而到了神嘅救主顯明佢嘅恩慈同埋憐憫嘅時候，你見到係咪啊？我哋當時已經係好唔掂㗎啦，係咪先？但神就救贖我哋，因為唔係我哋嘅 merit，唔係我哋做啲乜嘢，因為佢完全係佢慈愛，佢嘅憐憫，佢先救贖我哋。咁 yes， 如果我哋做一個 Christian， 如果你 struggle 嘅時候，我覺得係一個 at least 一件好事嚟嘅。at least 你 realize 到你自己嘅不足 ，realize 到神嘅 standard 係乜嘢。但係咧，希望你都見到另一樣重要嘢咧，唔係一朝一夕嘅事咯。你見唔見到頭先我哋睇呢個提多書2章，我講到係點樣啊？因為神拯救萬人嘅恩典已經顯明出來，呢個訓練係咪立即使到我哋在不敬虔嘅心啊？係訓練啊，去 teach 我哋啊。見唔見到點解保羅同提多講，你去督加反教嘅時候咧，你需要教導啲人去到 teach 去到 train 下度，需要時間嘅。咁希望呢樣嘢都俾咗一個嘅 encouragement，我知道 OK，perhaps 我哋嘅 struggle 之中咧，亦都係我哋嘅被 training 嘅一個時間，被鍛鍊緊去聖潔嗰方面反向係咯，就唔會覺得呢個係一個 burden 嚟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希望大家即係福音提醒我哋就係、神俾呢啲 instruction 我哋嘅時候咧，係因為佢嘅恩典啊嘛，係咪先？佢嘅恩典係驅使到我哋 actually 可以選擇行去好嗰邊。如果我哋冇呢個恩典嘅時候咧，我哋 actually 都唔會 struggle 嘅咯，我哋 actually 都會好 happy 喺嗰邊。但係因為神嘅恩典已經顯明咗俾我哋睇，神已經救咗我哋，令到我哋嘅心
哋點樣望嘢，已經轉變咗一個重新一個更新洗淨嘅一個嘅睇法，對世界睇法。我哋唔會再追隨呢咁嘅嘢，要追隨嗰樣嘢，係咯。我係有一個意識係因為神嘅恩典俾咗我哋嘅，咁所以我哋唔需要覺得沮喪，唔需要覺得好頹，覺得神好似俾啲 instruction 好似又想我再加咗好多負擔一啲 burden 俾我，係咯。我都知自己做得唔好啦，你又再提醒翻我咁多我自己做得唔好嘅嘢，因為神嘅 instruction 係一個好嘅 instruction 嚟嘅。我哋應該有一個 at least 有個 sense of joy， 有個喜樂嘅心，知道神俾咗呢啲嘅 instruction 我，真係感謝神俾啲 instruction 我，因為神唔單止去到救贖我之後，佢都想我去呢邊去成長，唔係一個 burden 嚟㗎，係應該一個 privilege 係可以去到遵從神旨咯。呢樣好重要啦，我覺得嗰陣時我自己都喺呢度係嗰陣時，幾年前我已經成為基督徒啦，喺度成長緊啦。但係我有一樣嘢好唔明白就係呢樣嘢啦，成日覺得係我明白神嘅恩典啊，我明白神救贖啊，嗰福音嗰陣嘢，但係次每一次咧睇聖經嗰時，當我睇到即係聖經神嘅話一塊鏡咁樣嘅，好啦，我哋睇塊鏡嘅時候咧，會不斷話俾我睇到我哋嘅不足，睇到我哋嘅醜陋，睇到我哋點樣做得唔好。但喺呢睇塊鏡嘅時候咧，我哋需要亦都睇到一樣嘢，就係神嘅恩典咯。喺塊鏡入邊應該照到俾我哋睇咧，就係我哋已經係被救贖噶啦，我哋已經係接受咗神嘅恩典啦。神已經係愛我哋，儘管你點樣睇到你自己點樣醜陋化佢咯，你應該都會 get 到一樣嘢，就有個安靜喺度，知道神係已經對我愛我，而神去揾出即係去 review 呢啲我哋嘅不足，係想我哋去成長，呢個係佢嘅 process， 呢個係佢嘅旨意。咁所以係咯，我哋睇呢啲 instruction 嘅時候咧，希望大家我哋都唔會覺得即係好似同我哋冇關啊，或者覺得係一啲沉重嘅嘢。但 actually 係咯，呢啲係神俾咗我哋每一個人，令到我哋知道點樣去能夠活出呢個基督徒嘅生活啦，做一個真正係咯真正嘅男人啦，真正嘅女人啦，去到將神嘅榮耀去顯露出嚟俾其他人睇嘅。咁不過呢個時候，我為大家祈禱啦。我哋一同祈禱。天父上帝都好感謝你，因為你嘅恩典已經顯明出嚟，而呢個恩典係教導係咯，我哋接收到恩典呢班人，呢班基督徒可以去到訓練我哋，去到同呢個世間嘅罪惡啦、嘅私慾嘅不敬虔可以去到 say no 啦，而去追隨去 say yes to 你想我哋過嘅敬虔嘅生活，過嘅敬畏你嘅生活，都知道係我哋嘅不足啦，幫助咗我哋。好多人都係 struggle 係咯，我哋去每次我哋去翻開聖經去睇翻你嘅話語提點嘅時候，會發現我哋不足啦，而感到好沮喪。但求會都幫助我哋睇到係咯，你係依然愛我哋啦。作為一個基督徒，我哋個 foundation of 我哋同你嘅關係係因為你愛我哋，而你已經係洗淨我哋，已經係稱我哋為義。咁所以求父你都幫助我哋去睇提多書，我哋去被 reminded 好多呢啲唔同嘅 instruction， 話應該點樣係作為一個教會去活出我哋呢個嘅教會生活嘅時候，都幫助我哋係唔好有一個沉重嘅心啦。會覺得呢啲都會視呢啲為一啲係好嘅 instruction， 係為我哋好，而俾我哋有一個鼓舞嘅心去到更加追隨你。求父你都幫助係咯，當我哋可能有心硬嘅時候，我哋覺得呢啲嘢唔重要，或者對我哋係冇關係，咁求父你嘅靈都打開我嘅心啦，令到我哋唔好咁抗拒，係咯，覺得呢個世間上嘅追隨嘅係有玩樂係 more desirable定你嘅話語，相反，求父你個靈都令到我哋識得點樣去到 understand 你
你個話語、你嘅 instruction 個嘅好、個嘅 value，而 set 得係咯，去 prioritize，知道點樣去更加唔追隨世間嘅誘惑，而更加去追隨你嘅話語。咁我都係咯，我哋都祈禱都加上求父都幫助佢做呢樣嘢啦，亦都係咯 through 呢樣嘢俾到你自己嘅榮耀，祈禱奉耶穌嘅名。